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，又嚟到知識點呢個時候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同大家講咧，就係我側跟呢啲咁特別嘅愛麗絲啦。呢啲愛麗絲咧又叫做 Dutch Iris。咁咧 Iris 咧其實咧係法國嘅國花嚟嘅喎。咁咧插花我哋成日都會用到嘅。咁點解叫 Dutch Iris 咧？因為其實咧有其他嘅 Iris 嘅，有啲咧係日本嘅 Iris 啦，有啲德國嘅 Iris 啦。但係我哋成日買咧喺花墟成日見到呢啲咧，就叫做 Dutch Iris 啦。咁點樣分呢？咁同埋點樣處理呢？咁我哋咧就有以下呢幾個知識點要注意嘅。第一，通常咧 Dutch Iris 咧嗰個框咧都係咁樣嘅，冇木本嘅成分啦，同埋咧由頭到尾咧都係咁幼嘅。咁我哋咧插花嗰陣時咧，就可能咧要搣咁少少葉，咁跟住咧就將佢咧去擺落去個水度，咁樣咧就會靚啲啦，同埋啲葉咧就唔會阻住佢嘅。第二 Dutch Iris 咧其實有好多種唔同嘅顏色嘅，色啦我哋有紫色啦，最普通嘅啦，有白色同埋黃色啦，咁甚至咧有啲特別啲嘅，呢啲應該係新啲品種啦，細咗啲，但係咧係啡色同埋黃色，甚至咧係有呢啲嘅淡黃色同埋淡紫色嘅喎，你睇下幾靚。咁但係咧，基本上咧都係處於一個對比色嘅狀態。對比色咧，即係譬如話紫加黃啊、藍加橙啊，類似呢啲咁嘅對比顏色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啡加黃咧就係相對地咧比較特別啲嘅 iris 嘅顏色啦。Dutch Iris 咧裡面咧通常咧就會有3塊瓣啦，同埋中間咧有3個硬啲嘅瓣啦，同埋咧有3條羽毛仔，全部都係3嘅一個倍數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基督教裏面咧就好中意用呢個花咧，因為咧佢係代表咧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啦嚇。咁所以咧，呢個花咧其實咧除咗係靚之外咧，其實咧亦都有啲文化嘅意義嘅咁樣。咁以下落嚟咧就同大家咧講咧點樣去開花啦，同埋咧點樣去插得佢比較靚啦。開晒咧就好似我咁樣啦，睇唔睇到？中間咧佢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已經咧係擘到好開㗎啦。咁咧，如果佢再擺多1-2日咧，佢側跟呢啲瓣咧就會開始摺咧，摺咗咧就不可逆轉咧，咁支花就會謝㗎啦。咁一個 iris 咧，其實佢嘅平均週期咧就比較短嘅，大概咧4日鬆啲，好頂籠㗎啦，4日。咁所以咧買嗰陣時咧，盡量咧就唔好買開晒，除非咧你係要即日用或者即日要有效果嘅，咁我就會買開晒啦。咁最好係買邊一類咧？就係好似我手上面呢啲啦。咁樣咧就係最 perfect 嘅，睇唔睇你有少少顏色走咗出嚟啦，同埋咧個花咧開始真係叫含苞待放嘅狀態啦嚇。我哋咧就要睇啦，嗱一個花咧，你呢個係最頂，呢個係最底，我哋喺中間呢個部分，我哋咧揾隻手慢慢咧去彈佢啦，就俾我彈開咗啦，成塊花瓣嘅中間嘅位置彈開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成朵花咧彈甩咗、彈斷咗噶啦。睇唔睇到？嗱，係咪咧好輕鬆咁樣咧，又可以咧將朵花咧就開咗出嚟啦。咁呢個 iris 咧，其實大部分咧都係感覺咧好似喺水裏面生出嚟咁樣啦。咁日本人都好中意種 iris 嘅，不過咧一般嚟講咧就唔係呢啲 iris，呢啲 iris 咧係根球，呢啲 iris 咧就叫 Dutch Iris。咁水方面咧其實就冇乜要求嘅，總之係乾淨嘅水就已經 OK 噶啦。因為咧其實佢壽命比較短咧，插花嚟或者放水咧，其實嘅命運都係差唔多。咁可以噴下水啦，又可以咧襯翻一啲黃色嘅花咧，或者襯翻啲紫色嘅花咧，都可以好相得益彰。大家不妨咧練習嗰陣時可以試下用呢個 Dutch Iris 啦。